好，黑暗魔王又要用黑暗嘅力量去支配打機界啦。係咁，我哋正式開始啦。重要聲明：此乃為 TAS2 Access Bit 1影片，而非原版遊玩畫面。本影片乃為由 BeastHawk 模擬器的即時存檔功能，再結合模擬器中的 Re-Record 檔案所結合出來之成品，不便之處，敬請原諒。好，咁我哋上次就好輕鬆咁呢打敗咗呢個垃圾嘅吉祥物史萊姆啦。咁今次呢，我哋就正式進入第二個世界呢，就進入呢個2-1啦。而呢一關呢，亦都首次出現呢個烏龜軍團嘅。咁而大家有玩過 Mario game 都知道啦，呢個烏龜呢，就係 Mario 裡面嘅頭號敵人嚟嘅。而眾所周知，我哋係可以踢開啲烏龜殼，然之後進行呢個無限連擊嘅。但係 Yoshi 呢，除咗可以用踩嘅方法之外呢，仲可以靠將烏龜吞落肚，然之後呢再吐翻出嚟呢，咁樣同樣都有呢個飛烏龜殼嘅效果嘅。而另一方面，呢一關除咗玩山地烏龜之外呢，仲玩呢個移動石頭嘅。而由於呢啲石頭最終會跌落啲撇位度嘅，所以你無論如何一定要快過佢哋呢，衝到去對岸嘅。如果唔係嘅話呢， Yoshi 就算有幾高超嘅制空能力都冇用啦。而除咗有冷冰冰嘅石頭之外，呢一關其實仲有一隻熱情嘅狗仔嘅。呢隻狗仔個名叫做 Pochi。其實呢隻狗仔嘅操作方式就非常之簡單，因為呢隻狗仔永遠都係跟住你嘅方向行嘅。而且呢隻狗仔亦都非常之人性化。而當 Pochi 遇上障礙物嘅時候，佢亦都唔會傻傻地用猛撞絕招呢係咁不斷撞牆嘅。相反，佢就會自動跳起，咁樣 Yoshi 就可以過去啲新嘅地方啦。而當我哋分離 Pochi 之後，接住落嚟又係繼續我哋呢一關嘅重點啦，亦即係玩呢個移動石頭嘅。雖然呢一關就有 Auto Scooping，但係大家亦都唔使緊張，係咁不斷亂跳亂撞嘅，因為呢個 Auto Scooping 就非常之慢。就算 Yoshi 俾 Auto Scooping 夾到得返半個頭嘅時候，呢個遊戲亦都非常之慷慨，亦都唔會即刻判斷你死亡 Game Over 嘅。而我自己反而仲擔心你因為亂蹦亂跳嘅關係，就搞到呢唔小心去咗啲掘頭路度，俾啲石頭夾死咗。咁樣到時你又會發脾氣，要重新上樓梯啦。而去到最後，我亦都要提醒大家，嗰啲倒數星星如果唔夠時間攞就算啦，都係留返條命仔緊要啲。而接住落嚟就要發揮你嘅技術流，連踩4個飛行嘥街，咁樣就去攞4個 Red Con 去嘅。而攞完 Red Con 之後，咁就當然係攞返剩低落嚟我仲未攞到嘅星星啦。不過好顯然地，呢個絕對唔係攞星星嘅好地方啦，因為啲星星全部跌晒落去左右兩邊嘅撇位，搞到我要好麻煩地開咗2個箱先可以儲滿晒30粒星星去。而接住落嚟，我哋根本唔需要等呢個移動石頭落街，因為只要我哋用上呢個制空能力嘅話呢，就會有另一嚿石頭去接濟我哋，咁樣就可以順便攞埋最後一朵花朵去啦。而話咁快，我哋就順利過咗2-1去啦。總括而言，呢一關呢嘅重點就係唔使急，最緊要快。你只要夠快嘅話呢，嗰啲移動石頭根本就不成問題嘅。不過去到往後嘅關卡，呢啲移動石頭將會變得極度之複雜同埋多，所以大家過關嘅時候亦都要格外留神。好啦，接住落嚟我哋要打嘅2-2，就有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嘅哆啦 A 夢。而我所講嘅哆啦 A 夢，咁就當然唔係指呢個夢幻百寶袋啦，而係指呢個野比大雄嘅摯愛，亦即係呢個棒球啦。而雖然呢個遊戲就唔似呢個 LF2 咁有棒球模組，咁就真係可以打棒球，但係呢個遊戲亦都有呢個棒頭嘅代替品，亦即係呢個 Yoshi 最中意嘅龍蛋啦。亦都正係呢個特性，因此我哋就萬萬不能用呢個龍蛋去擊落呢啲咁嘅棒球手嘅。如果唔係嘅話呢，就會俾佢哋嘅致命好球恥笑翻轉頭嘅。而講下嘅時候，呢一棵向日葵亦都種好咗啦。係咁，我哋就上去啲黃色泥度啦。
雖然個箭嘴就叫我哋行左邊，但由於 Yoshi 本身就冇呢個爬牆功嘅，因此我哋就要好無奈咁行遠路，亦即係喺右邊度一步一步咁跳上嚟啦。而至於右邊就千祈唔好行啊，因為右邊就有奪命尖刺 ，Yoshi 行到過去就肯定必死無疑嘅。而唯一能夠破解尖刺嘅方法，咁就當然係用上 Mario 嘅無敵星啦。咁樣嘅話呢，我哋就真正可以跟住啲箭嘴行啦。而另一方面，由於無敵星係有時效，所以你無論如何乜嘢都唔需要你直接照衝過去就得㗎啦。而過咗中繼點之後，呢個無敵星嘅時效亦都相信好快結束㗎啦。不過喺結束之前，我都係順便補下尾刀，消滅咗個棒球手先。咁樣嘅話呢，我就可以好順利攞到朵花啦。而至於嗰啲移動平台就無需猶豫，直接死衝爛衝啦。因為如果猶豫嘅話呢，就好容易俾棒球手嘅龍彈擊落去啲撇位度啦。而繼上一集出現過普通西瓜，可以發射呢個種子機關槍，而今集亦都出現咗冰凍西瓜。咁樣嘅話呢，我哋就可以發射出3次嘅急凍光線。只要敵人處於冰凍狀態嘅話，咁樣我哋就算掂一掂佢都可以立即令到佢哋收皮啦。而至於呢個黃色區域，我只能話俾大家知，呢個位係非常之麻煩嘅，因為呢個迷宮入面就收埋咗一個 red coin 同埋一朵花嘅。不過大部分嘅黃色泥都係空空如也嘅，所以呢，就一定要探過路先至知道呢2樣嘢嘅位置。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好順利攞咗嗰2件物件啦。係咁嘅話呢，我哋就過去右邊探索。而右邊嘅黃色泥亦都會首次出現會偷龍蛋嘅老鼠。不過其實啲老鼠就算偷咗我龍蛋都冇咩所謂啦。正所謂一物換一物啊嘛。佢偷咗我龍蛋嘅話呢，咁我就吞咗佢落肚，咪可以生翻一個龍蛋咯。而如是者，我哋攞埋呢朵花之後，就可以過去右邊去結束呢一個區域啦。而接住落嚟嘅區域，亦都係一個好鬼死複雜嘅黃色泥迷宮嚟嘅。不過喺我哋過迷宮之前呢，我哋都係首先變身成為呢個地鼠 Yoshi，咁樣我哋就去掘泥過右邊啦。不過就算我哋唔變身成為地鼠，我哋都係依舊可以從上面嘅通道就前進嘅。只不過咁樣做嘅話呢，就攞唔到呢個 red coin 啦。其實呢個掘泥 session 亦都非常之簡單，你基本上只需要跟住嗰啲金幣走就冇問題㗎啦。而好啦，當我哋結束咗呢個掘泥 session 之後，就嚟到呢一關裡面最煩交嘅迷宮部分啦。而喺呢個煩交迷宮入面，每一層都會分成為呢個左 part 同右 part 嘅。不過其實只係得一 part 先至會有寶物攞嘅。就例如經過咗2層右 part 有寶物之後，我哋喺第3層就嚟個大逆轉，就嚟到左邊攞寶物啦。而去到第4層就仲衰，裡面係一啲物品都冇嘅，去到盞嘥晒我啲寶貴時間嘅啫。而去到呢一關嘅尾段，就會出現有2個位置俾你一撲落地，咁樣我哋就可以攞埋剩低嘅 red coin 同埋花朵啦。不過值得留意嘅係，無論係邊個隱藏區域都好，兩邊都係布滿尖刺嘅，所以呢，根本就係考呢個技術流，就係考驗你去反射龍蛋去攞取物件嘅能力啦。而話咁快，我哋就好順利過咗2至2啦。總括嚟講，呢啲棒球小子其實一啲都唔難打，你只需要記住，你千祈唔可以用蛋去攻擊佢哋，而係反而用呢個踩嘅方法去攻擊佢哋就冇問題㗎啦。而接住落嚟，我哋就玩呢個2至3啦。2至3呢一關我就改咗一個中文名，就叫做鬼魂的味道。記住，唔係日本牛奶妹嗰個媽媽的味道，而係真正嘅鬼魂的味道。因為呢一關就算喺光天化日之下，都依舊會百鬼亂舞，結果就好似搞到捉鬼敢死隊咁，就要攞部吸塵機。唔係，應該係用嚟舐佢哋落肚至啱。但明明鬼魂已經死咗噶嘛，點解可以用呢個龍蛋呢去孵出啲鬼魂出嚟嘅？咁樣係完全唔合呢個倫理邏輯噶喎。而接住落嚟喺2個木頭中間嘅花朵就比較麻煩嘅。你一定要喺中間使出蜻蜓迴轉，
咁樣你就可以好安全咁去到左邊嘅木頭下面去攞花朵啦。而就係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水管區域。喺呢個水管區域入面，我哋就可以向呢啲好煩膠嘅鬼魂揮手道別。而我哋亦都唔需要再擔心呢啲鬼魂會隨時用呢個影子頭錘去偷襲我哋啦。而至於呢啲藍色泥膠就小事一宗啦，你只需要好好留意自己嘅龍蛋數量就冇問題啦。雖然我就爆咗好多泥，不過好彩呢個遊戲都算有良心，就即刻送咗3隻蝙蝠俾我補充咗3個龍蛋去。而接住落嚟就係爽到嘔嘅無敵星 BB， 不過可惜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只係10秒就玩完啦。接住落嚟呢個藍色泥就比較麻煩啦，因為呢度就唔係純直線嘅。不過我首先都係華山一段路，就直接走咗去左邊嘅隱藏通道啦。而接住落嚟呢個隱藏水道就爽到嘔咯，因為呢一關一半嘅 red coin， 亦即係10個 red coin 呢，都全部集中喺呢一個區域入面嘅。而至於嗰隻追住你攻擊嘅大水怪，根本就冇需要理會佢嘅，只不過去到回程嘅時候，因為佢擋住條路，我哋先需要用龍蛋去擊落佢。而就係咁，我哋就好輕鬆攞齊晒所有嘅 red coin 去啦。不過我哋首先唔好直接衝去右邊住，我哋首先向咗上面開路啦，因為上面就有一朵隱藏嘅花朵。而去到右邊嗰個西瓜，其實你攞唔攞都冇咩所謂嘅，因為你攞西瓜只不過係慳翻啲蛋去爆呢個藍色泥啫嘛。而至於下面嗰條鎖匙，我亦都費事攞啦，因為攞鎖匙只不過係攞嚟開通呢個 mini game 就去攞埋晒啲垃圾道具啫嘛。而去到呢個位置，我哋就更加唔需要用上西瓜添，因為我哋可以推石推到嘔，就係咁樣老漢推車之下，話咁快我哋就推到嚟終點位置啦。其實雖然呢一關個名就叫做鬼魂未到啫，但其實根本上就只有第一個區域有鬼魂。而接住落嚟嘅洞穴區域，其實你只需要亂撳發彈、亂撳推石嘅話呢，根本上就係易到嘔白泡。而由於時間嘅關係，睇嚟我哋就冇辦法打通呢個2至4去啦。而2至4同2至3一樣，都係緩步鬼魂嘅關卡嚟，所以我哋又要再一次化身成為呢個捉鬼敢死隊啦。好，黑暗魔王又要返返去黑暗嘅巢穴休息啦。就係咁，完。